嗱，時常是個世間的迄度，前到各種消息和談，遇到消息談到是個袂不驚袂少，遇到消息個談到歡喜快樂。嗱，我傳一個好消息，即係呢個1約翰書1第5節樣講實家啲，呢就是呢個消息，我已經談到從個上帝嘅來嘅，透過嘅經書嚟來，見下我傳出本隆重人談呢個消息，上帝就是講。在上帝內中完全無暗，嗱係萬人相信耶穌基督係上帝，你一切在世間裏要光路行，唔係行我暗路，暗路係咪呢？暗路就攏總做到唔好嘅，做壞嘅，囂嘅，盲心嘅，攏總唔好嘅就會按到暗路。嗱，光路係咪呢？光路攏總根本人看，根本人看嘅，錢係好嘅，錢係有福嘅，錢係好嘅，本人得。嗰就係光路，嗱，所以在上帝裏面完全冇暗，大聲講，所以是咁樣寫，宣認耶穌基督係個上帝，是個一切在講理實。1約翰1第6節咁樣講到，係講是講是個要識上帝，要甲上帝親密，係講是個很一切暗理實。意思係講是個很做唔好嘅事情，做到壞嘅，要各樣嘅唔向嘅路線嚟行到，是個完全騙人嘅講，呢係聖經講，因為咩呢？因為是個冇做出真理嚟俾人看，嗱，所以個聽上帝嘅路，是個係做公路，攏總係祝福人嘅路，攏總係做到好嘅路，咁顯出俾人看嘅路，佢就係按照公路，個暗嘅路。theo liệp嘅路，個係暗路，唔咁人啲嘅，嗱，各樣暗路，世間裏邊暗多，為乜嘢家失敗嘅，我相信，攏總一啲講我暗路嘅公路，嗱，上帝祝福大家，阿門。